中段只有個缺點，就係只有廣東先有。開咗40年啦喺度，一睇咁多叔父就知你哋呢間嘢肯定係有啲料到嘅。滿漢全席啦已經都，好似大鑊飯咁種畫面，有幾多年冇見過。豬肉卷上邊見到呢個火腿嘅紋理啊，至少吊打市區90%嘅紫菜卷。呢啲唔係油啊，呢啲係精華。分分鐘出邊一碗牛腩麵都冇呢度咁多牛腩。點解睇個早餐店睇到有想送飯嘅感覺？一般呢種店嘅腸粉，我都係可以無條件信任。哇！呢個畫面真係值得我今日早起嘅。埋位各位！終於嚟到我哋萬眾期待個番禺區，大家都知咧，我最早影就係影番禺區啦。今次迎嚟呢個番禺區嘅2.0，我實在有太多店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唔好睇咁光啊，而家先6點幾，但係據說咧呢度附近有間川式早茶，4點就開門，每日4點開門就 book 爆。我哋埋位大早6點鐘咁多叔父喺度揀錯館啊！呢種畫面就係我哋廣州人所講嘅古早味啊，都係手工自己整係嘛？係啊，每樣都嚟一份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蛋卷。呢份蛋卷啊，裏面都係嗰啲豬肉係嘛？牛腩都要，排骨要。乾蒸係點賣啊？佢係7蚊一份4個。哦，咁啊要一份乾蒸，仲有嗰個紫菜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拼鴨嚟嘅。呢個拼咩啊？拼鴨。拼鴨啊，咁啊試下咯。我哋都有啊，滿漢全席啦已經都。你招牌都點晒啦嘛，基本上。都點齊啦。呢個咩粥啊？呢個係。哇，咁啊呢個陣仗都好耐冇見過喎，你好似大鑊飯咁，好耐冇見過呢種畫面，係啊，好有童年回憶啊！開咗40年啦喺度，4點鐘啊開始啊。聽講你哋呢度4點開門有好多人幫襯啊！一睇咁多叔父就知你哋呢間嘢肯定係有啲料到嘅。大早6點鐘咁多叔父喺度揀錯館啊！呢度空氣都彌漫住一股燒酒味。呢種店只有個缺點，就係只有廣東先有。哇！呢個畫面真係值得我今日早起嘅。腸粉佬肯定第一樣嘢要乾腸粉。腸粉嘅薄，肉嘅滑，同埋個油嘅香，都係好體現得出嚟。同埋佢呢個腸粉咧，雖然唔係話特別薄，但係佢呢個咧主要都係食嗰個米漿味啊！哇，真係好香！呢個係咩？呢個係燒賣，川式嘅燒賣。呢種咧就係嗰種手工切肉，你睇下佢肉嗰啲紋理，好似嗰啲火腿咁啊，品感嘅含量咧十分低，更多都係肉嘅香。呢個唔記得佢叫咩啦，姑且叫佢豬肉蛋卷啦。反正呢個基本上台都點啊！雞蛋絲嘅香，同埋有肉嘅香。佢呢個咧口感食落去咧，好似嗰啲腐皮卷咁，但係比腐皮卷咧多咗一絲甘香。你睇肉上邊呢個紋理，一睇就知就唔係預製菜，呢種就係嗰種手工切肉嘅嗰種質感啊！豬肉卷。冇冬菇、冇雲耳、冇馬蹄，呢個就係純肉啊！哇，純肉愛好者肯定中意呢個。對比個豬肉卷咧，呢個多咗一絲陳皮味嘅，而且佢一樣 keep 得住嗰個甘香。跟住越嚼越下咧，佢嗰種牛味啊，都係好濃郁嘅。啤翻杯繼續戰鬥，呢嚿卷好似條倉魚咁。比其他嗰啲肉卷咧多咗一絲紫菜味，佢紫菜味係好濃郁嗰種，甘得嚟咧帶少少嗰啲鮮味。哇，川式排骨啊！佢香加埋佢油嘅香，真係咁香啊！你睇下佢邊角呢啲汁呢啲油，哇！攞嚟撈飯真係唰唰聲啊！呢種川式嘅早茶店咧，永遠令我有一種扒飯嘅衝動。呢個鴨拼雞翼尖啊，完全係川式嘅特色嘢。一開始我睇佢紅滾滾嘅感覺唔係好新鮮，但係食落去一啲感覺都冇喎。佢係好有咬感，好新鮮嘅喎。但係佢呢個咧，可惜就係骨位比較多，佢都唔係嗰啲髀位。老豆老母話齋呢個尖尖個位唔好食。睇下個正片部分，做呢樣嘢咧，可能都係迎合啲燒酒佬。朝早咧整翻2隻爹翻杯，揼翻都滋味。哇！呢碗仔豬手真係出邊一個豬手麵分分鐘都冇咁份量。血骨嘅呢個咧係冇乜味精味嘅喎，佢呢個係主要係食佢個醬香，但係佢又唔係嗰種濃油赤醬嗰種味，佢係介乎於有啲清香同埋濃香之間，跟住嗰啲膠質感咧又煲晒出嚟，嗰啲花生都係好腍。我頂佢呢種店居然仲係用坑腩喎，你睇下嚿嚿都係咁樣，好靚仔。咧有啲腍啊，嗰啲牛腩嘅咬感咧都冇咗，佢反而食落去咧有啲似鴨肉咁嘅質地嘅，麻麻地煲到麵到起晒花呀！佢個粥咧係冇落味精嘅，同埋咧佢哋啲唔係肉片啊，係肉丸嚟嘅，幾唔扎實。蒸雞炆鴨都好食啊，呢啲金針啊，好少見啊，以前係比較多呢種金針粉都係差唔多嘅喎，食起身都係冇乜渣，跟住都係好爽脆。90啊，咁平啊，嗰度咁多嘢先90蚊，都係食飽咗睇呢個畫面都仲係有食肉嘅。